Hello，我係阿鐘啊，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勾呢一個好得意嘅平面嘅一個紀念蛋糕圖案啦。咁呢個蛋糕咧如果大家勾咗兩塊咧，就可以黐埋佢，變成一個好靚嘅鎖匙扣啦。咁或者咧可以貼落啲卡紙度，咁咧就形成一張咧好特別同埋好有心思嘅自製生日卡啦。咁呢個紀念蛋糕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我哋最主要咧都係用長針嘅啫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啦，勾呢一個紀念蛋糕咧，我今次就用2.5嘅勾針啦，同埋4股嘅棉線。咁而家教大家翹咗條冷先啦。咁首先咧就一隻手揸住個冷嘅線頭啦，跟住咧就喺個尾指前邊翹咗條冷上去啦。然後食指嘅後邊咁樣翹翻過嚟前邊，跟住就大拇指、中指撳住呢個線頭。好啦，勾針咧就喺呢度壓住條線啦，撳落去，跟住向住自己翹翻上嚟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形成咗一個圈圈，勾住即係翹住咗個勾針啦。跟住你可以中指同埋嗰個大拇指幫手撳住呢個交叉位，然後咧勾針壓翻呢條冷，翹佢勾一個圈啦，跟住將條冷咧就喺呢個窿窿度帶翻出嚟，係啦，帶翻出嚟拉翻緊佢，咁咧就形成咗咧有一個圈圈喺呢個勾針上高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活結嚟嘅，就唔當係第一針嘅。咁我哋由而家開始咧就要勾20個鎖鏈針啦。咁鎖鏈針咧就係勾針搭住條冷啦，向出邊翹啦，跟住咁樣勾翻過嚟，咁呢度就係1針啦。OK， 跟住再嚟，又係啦，同樣咁做，2，繼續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咁一路咁樣勾咧，我哋要勾20針嘅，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係啦，勾咗20針。咁大家可以對一對數一數啦。咁嗱，你哋可以睇翻點為之一個針目咧？呢度一個 V 字係咪？一個 V 字咧就為之一個針目。咁應該我哋有20個嘅，呢度1個，跟住2個、3個、4個。好啦，勾完20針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勾個蛋糕嘅中間呢一行。咁中間呢行咧，其實咧就全部都係長針嚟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留喺第3針開始。嗱，呢度我哋頭先咪講過一個 V 字係1針啊嘛，1針、2針、3針。咁呢度係上面數上嚟第3針啦，我哋到3，咁一陣間就會喺呢一度入針啦，呢個位。嗱，呢個係第1，呢個第2，呢個第3，呢個係入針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勾長針啦，長針就係勾針搭住條線，翹咗個冷先啦，翹完條冷之後，就喺頭先我話入針嗰個位穿入去，壓到最後勾翻呢條冷，喺翻同一個窿窿度出翻嚟，跟住勾針上高而家有1、2、3有3個線圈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勾針又係咧，今次就搭線啦，翹完佢咧就噴2個線圈，2，再搭線，又係噴2個線圈，咁就剩翻1個線圈喺個勾針上高啦。好，我哋今次跟住又再嚟一個長針咯喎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翹完之後咧，就喺下一個窿啦。頭先我哋喺呢個位入針啊嘛，咁今次就下一個針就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入針啦。翹完條線之後咧，就喺呢個位入針，跟住咧勾翻呢條冷出嚟啦。有3個線圈嘅，勾針翹冷，噴一次2個線圈，再翹冷，又褪一次2個線圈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
留空一針啦。嗱，我哋頭先喺呢個位入針啊嘛，跟住留空一針，呢針我哋今次唔勾，就由呢一針開始勾，睇唔睇到？咁由呢一針開始勾，都係勾長針，咁又係啦，拉橋啦，穿入去，跟住勾出嚟，勾針搭住條冷，褪兩個線圈，再嚟勾針搭住條冷，又再褪多兩個線圈。呢度係會有一個窿嘅，咁呢個窿其實即係呢個窿咧，其實就係等於呢一個窿咯。咁我哋之後都係會3個長針就留空一針，3個長針留空一針咁樣做。咁而家我哋勾咗第一個長針啦，我哋再勾第二個長針啦，又係啦，翹啦，就喺下一個針入針，勾佢出嚟，翹兩個圈兩個圈咁褪，跟住再嚟翹啦，下一個入去勾出嚟，又係啦，兩個圈兩個圈咁褪。咁而家咧就勾咗第二組3針啦喎，跟住我哋又再留空一針啦。嗱，呢一針頭先呢度入針，跟住咧呢一針我哋留空佢唔勾，就勾呢一針。OK， 呢度好啦，咁我哋又再翹啦，呢度入針，勾返出嚟，兩個圈兩個圈咁褪。下一針又係咁樣，再嚟都係兩個圈兩個圈咁褪，褪剩一個圈之後咧就完成，叫做嗰一針完成咗。OK， 咁我哋再嚟咯喎，嗱，今次我哋已經勾咗3個長針啦，我哋又要再留空一針啦。一個長針，兩個長針，3個長針，3個長針之後留空一針，跟住咧又係啦，一個長針，兩個長針，再嚟最後一針啦，3個長針。好啦，咁我哋勾晒呢一行咧，就係等於呢個蛋糕呢一行啦。OK， 勾完蛋糕呢行之後，我哋就勾上高呢一行就少啲。咁今次上高呢一行咧，就我哋會喺呢啲窿窿度入針咯。係啦，即係頭先我哋空咗嘅嗰一針嗰度啦。咁我哋勾完呢一行之後咧，就鎖一針先，勾一個鎖鏈針就係勾針搭線啦。我哋鎖咗一針之後啦，就調轉我哋勾緊嘅織物，調轉咗佢啦。跟住就喺呢一個大窿窿，嗱，見唔見到我哋其實3針頭先咪空咗一針嘅，就喺呢一個空針呢度咧，我哋做一個引拔先。咁咧，首先就勾針，唔使翹任何線，因為上高本身已經有一個線圈啊嘛，我哋唔使翹任何線，喺呢個窿窿度穿入去，跟住就勾翻呢條欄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喺呢度出埋同一個線圈，係啦，咁你就做咗一個引拔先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做完一個引拔之後咧就起2個鎖鏈針，咁啊起咗2個鎖鏈針，跟住我哋就要勾2個長針喺翻同一個窿窿度喎，咁咧就係勾針翹啦，同一個呢個大嘅呢個窿度穿入去。跟住勾翻呢條欄出嚟，然後咧2個圈2個圈咁褪啦，長針係咁樣勾咗之後就2個圈2個圈咁褪，褪到你最後剩翻一個線圈咯。咁勾咗第2個長針第1個長針啦，頭先我哋一開始就做咗2個鎖鏈針啦，跟住就做咗1個長針啦，而家再勾多一個長針，咁咧就係勾針翹啦，喺呢個窿窿度穿入去，壓到最後。勾翻呢條欄喺翻同一個位出翻嚟，跟住咧勾針就再翹欄，褪2個線圈，1次2次，咁呢度就係第一個窿窿嘅3個長針啦。因為我哋一開始嗰個鎖鏈針，我哋嗰度計1針，
一開始即係呢度兩個鎖鏈咧，我哋計一針嘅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有一針，跟住呢度有第二針，最後呢度有第三個長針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繼續下一個窿窿咯喎。今次又係啦，勾三個長針啦，喺呢個大嘅窿度穿入去咯，勾出嚟，翹啦，呢個窿穿入去，勾出嚟，翹，再翹，都係啦，一樣穿入去，勾出嚟，翹，咁樣褪。咁呢度咧就做咗第二個三個長針啦。跟住我哋咧就繼續做埋後邊嗰啲啦，都係最大個窿度穿入去啦。其實一路都係全部都係勾長針噶啦，咁所以大家其實熟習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繼續自己勾埋佢啦。咁記住每一個大嘅窿窿入邊咧，就係勾三個長針，係啦，咁就勾咗第二行咯喎。OK。咁第二行之後咧，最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起一個鎖鏈針，跟住都係喺翻呢一個窿窿度，我哋做一個引拔。引拔就係記住勾條冷出嚟之後，同一個圈圈褪出去，係啦，咁咧就為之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之後，我哋再鎖一針，跟住咧就可以剪咗條冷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勾埋呢一行之後咧，就已經勾咗中間蛋糕橙色呢個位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轉白色嘅冷，就勾呢一個 cream 呢個位啦。咁咧白色嘅冷，我哋又係翹咗嗰個冷先啦。咁樣搭住尾指翹一個圈啦，喺食指前邊拉翻落嚟。跟住咧，中指呢個位撳住，係啦。咁尾指呢度你可以咁樣夾住條冷，等佢唔會太鬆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攞翻頭先勾起咗嗰個橙色呢個位，係啦。咁我調翻轉去，應該係上高係細，下邊係大嘅，係啦，睇清楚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喺呢一個窿，嗱呢度上高其實有1、2、3有3個大窿嘅，我哋喺右手邊呢個窿度穿入去，穿住鈎針入去，跟住呢個冷咧又係咁樣搭住，我哋好似頭先一開始咁樣咧打一個活結先。嗱，我再 show 多次睇下點樣打啦。鈎針搭住條冷向住自己翹上嚟，跟住咧就大拇指同埋個中指撳住啦，咁樣再翹條冷出翻嚟，打咗一個活結喺呢個勾住咗呢個鈎針先。咁我哋跟住咧就將呢個活結咧就拉出嚟喺呢個位。咁後邊呢個冷咧，我哋咧就可以你撳住黐住呢個織物嘅邊邊呢度。咁因為一陣間我哋就可以將條冷咧就藏埋落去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2個鎖鏈針，一個、2個，勾咗2個鎖鏈針之後咧，跟住咧就要勾2個長針啦，都係喺翻同一個窿窿度入喎。嗱，長針就係首先我哋要翹咗條冷先啦，喺翻呢個窿窿入去，跟住就勾翻呢條冷喺同一個窿窿度出翻嚟，跟住再翹佢就褪2個線圈，再翹又褪2個線圈咁樣啦。OK， 嗱我再嚟多次，翹穿入去，勾出嚟，跟住褪2個線圈，再嚟褪2個線圈，咁就勾咗第一嚿第一嚿 cream， 跟住我哋而家勾埋第2、第3啦，咁都係咁樣做，翹啦，又係今次喺中間呢個窿啦，入去褪2個線圈，2個線圈咁樣。
第二個啦，跟住而家第三個長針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最後一個大窿窿入邊啦，又係勾3個長針啦，1、2、3個長針。OK， 係啦。咁3個長針之後咧，我哋咧個尾咧就係啦，又係鎖一針啦，跟住喺翻呢個窿窿度勾翻條欄出嚟，做一個引拔。引拔之後，我哋又再鎖一針，跟住咧就可以斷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勾蛋糕下邊呢一個位啦。咁呢一個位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個織物咧就調轉咯噃。跟住咧勾針咧就係呢一個窿窿度入去，穿住呢度。跟住咧就攞第二個色嘅欄啦。咁好似頭先咁，我哋咧又係勾咗條欄上落個手度先啦，跟住搭住佢，又係打咗一個活結喺呢個欄上高先。個活結唔好扯得太緊，可以預鬆少少啦，因為我哋之後要喺呢度再入針噶嘛，如果太緊咧就會比較難啦。跟住就勾翻呢個出嚟。好啦，喺呢度我哋就要做2個鎖鏈針，1、2。做咗2個鎖鏈針之後咧，呢條欄咧又係啦，我哋拉上嚟喺個織物嘅上高邊呢個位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勾針翹欄喺呢個大窿度穿入去，跟住勾翻呢條欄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勾針搭住條欄啦，翹褪2個線圈一次，再嚟褪2個線圈第2次。好啦，跟住第2針咯喎，又係咁樣咯。OK， 跟住啦，我哋繼續啦，喺下一個窿窿度勾3個長針啦。長針記唔記得點勾啊？勾針翹欄，首先勾針搭住條欄翹一個圈啦，喺呢個窿窿度入去勾翻呢條欄出嚟，跟住就勾針搭欄翹佢，褪2個線圈，再褪2個線圈。好啦，今次咧又再嚟啦，第3次一樣都係咁樣咯。咁大家可以慢慢勾埋另外嗰2個窿窿啦。有好多線頭嘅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之後咧可以勾晒先，我哋先至慢慢收嗰啲線頭。收晒啲線頭之後咧就靚好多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每一個窿窿咧都已經勾咗3個長針喺邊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要調轉個織物。咁喺調轉之前咧，其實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度咧先落一個記號扣先，就喺最尾。我哋啱啱勾完嘅最尾呢一針，呢度呢個 V 字喺呢度落一個記號扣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喺呢度扣住先，因為一陣間我哋要喺呢一度入針，我驚大家一陣間認唔到，咁所以就加個記號扣方便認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完咗呢一行之後咧，就勾2個鎖鏈針，1、2，勾2個鎖鏈針啦。跟住就將個織物咧就調轉佢，調轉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勾長針啦。咁喺邊度入針咧？就係啱啱我叫大家加記號扣嘅呢個位，喺呢個位入針。咁啊就翹欄啦，跟住可以拆咗呢個記號扣，咁就喺呢一個位度入針啦。呢度就係第1個長針。跟住啦，我哋就沿住後邊啦，見唔見到呢度後邊咧每一個位咧，其實都有一個 V 字嘅。我哋啱啱咧就勾咗呢一個啦，第一個我哋已經勾咗啦。跟住呢度有一個 V 字，咁樣會睇清楚啲，係咪？呢度有2條啦，呢度又係2條，呢度係2條，見唔見到？咁其實大家就係一路沿住咧呢度咁樣，呢度
沿住呢啲位，咁就每一針咧，我哋咧都勾一個長針。好啦，我哋勾完一個，跟住我哋繼續啦，一個長針，每一個位都勾一個長針。一路跟住佢咁樣勾，翹孏，跟住穿入去，然之後再翹孏，跟住就兩個圈咁樣褪。好啦，最後一個都係個 V 字啦，勾咗，咁啊勾埋最後一個V 字，跟住我哋咧最後再鎖一針，跟住咧就可以剪孏啦。好啦，咁勾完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已經勾埋嗰個蛋糕嘅下邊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勾呢一個士多啤梨喺個頂嗰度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喺中間呢一針對上嘅呢個 V 字，係啦，呢個位見唔見到？就係中間呢一針對上嘅 V 字喺呢度入針。咁可以攞第二個色嘅孏啦，又係咁樣翹孏先啦，跟住就大拇指、中指撳住，勾針搭住條孏向自己翹返過嚟，形成咗一個圈，勾住咗一個勾針上高，勾針再搭孏翹拉佢出嚟，打咗一個活結喺個勾針上高先，將呢個活結喺呢度拉出嚟，跟住咧就1、2、3，咁好啦，我哋勾完3個鎖鏈針之後咧，就要勾4個未完成嘅長針，咁大家可以跟住睇下點勾啦。嗱，長針一樣，一開始一樣嘅，我哋都係翹咗條孏先，喺翻同一個窿窿度勾入去，壓到最後啦，勾翻呢條孏出嚟，跟住呢度勾針上高有3個線圈噶嘛，勾針搭線我哋翹就褪2個線圈，跟住我哋就，如果正常長針我哋就會勾佢再褪啊嘛，我哋而家唔會再褪啦，因為我哋係要勾未完成嘅長針，咁所以我哋就咁咧就已經完成咗第一個未完成嘅長針啦。跟住我哋再翹佢啦，又係喺翻同一個窿窿度入去勾佢，拉翻出嚟，勾針搭住條孏，褪2個線圈，呢針咧就係第2個未完成嘅長針啦。咁我哋要勾4個，咁所以都係咁做啦，穿入去，勾出嚟，勾針搭孏翹，而家呢係第3個咯喎，再嚟翹，穿入去，勾針翹出嚟，再褪2個線圈。咁而家勾針上高咧就有5個線圈啦，連埋一開始我哋個3個鎖鏈針。OK， 今次咧就勾針搭線翹咗之後咧，就一次過出晒咁多個線圈，跟住咧我哋就鎖一針，然後我哋就再1、2、3個鎖鏈針，喺翻同一個窿窿入去做一個引拔，勾翻條孏出嚟啦，再喺翻呢度再出，做一個引拔之後，再鎖一針，等佢唔好鬆，跟住咧就可以斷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反翻好呢一個士多啤梨。好啦，咁反翻個士多啤梨之後咧，我哋咧呢個忌廉蛋糕其實就已經叫做完成㗎啦。咁但係因為有好多線頭啊嘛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藏翻啲線頭落去就 OK 啦。咁我示範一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可以攞呢個粗少少嘅針啦。呢個係一個縫合針嚟嘅。我哋其實勾嘢咧，有時都需要攞啲針線，即係將佢連埋嘅。
咁我自己就中意用金屬呢隻咯，因為就流暢啲嘅。膠嗰隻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膠嗰隻有時我會棘住咯。咁而家呢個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下啦。其實你穿完之後呢，你就挑翻個織物嘅中間呢啲位，咁樣挑翻去呢啲位，跟住就將呢個拉翻過去。咁然後多餘嘅呢一個呢，你剪咗佢，咁就得㗎喇。咁大家可以自己做埋其他嗰啲咯。好啦，咁剪晒啲線頭之後呢，呢一個忌廉蛋糕呢就正式咁完成啦。咁大家可以整2塊就黐埋佢，咁就變成一個鎖匙扣啦，或者整你哋自己中意嘅生日卡送俾朋友，亦都係好有心思嘅。咁大家如果有咩唔明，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，或者你哋想再學整啲乜嘢呢，都可以同我講。咁我下次再教大家啦，拜拜。